Hello，我係 Mike， Hello，我係 Sylvia，追求生活品味，梗係聽 S&M on Live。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S&M on Live，有 Sylvia 同埋阿 Mike。大家好。Mike 哥咧去完旅行翻嚟啦，精神奕奕啊！繼續咧，我哋要今日同大家做呢個 Fashion Police。梗係啦，我喺東京嗰時收到好多啲我哋啲觀眾話，喂，Mike 哥要講啊邊個，要講邊個喎，所以啊 Sylvia 香港好努力，全部將呢啲靚嘅相全部搞掂晒，等我翻嚟今日我哋開工。好，打頭陣嘅咧，當然啦，好多人都想講噶啦，就係呢個米雪姐嘅有你有米55派對 show。點解咧？因為咧就係慶祝咧米雪姐入行55週年啊，一個演唱會啊！哇，你見到佢好多 fan 啊，都去捧佢場撐佢，你見唔見到啊，米哥？梗係啦，我一路喺東京嗰陣時都聽到，哇，好多米雪嘅叫做一路55年嚟邊嘅嗰啲同行啊，啲朋友啊，真係排住隊去。咁我從呢度覺得米雪姐原來真係人緣好好咯。真係咧，媲美胡楓、修哥嘅演唱會咁多 fans 啊！不過另一樣嘢，大家要我哋講嘅咧，當然就係米雪姐今次嘅 costume 啦，佢嘅衫啦，因為真係哇〜好多顏色，好多款，連假髮都特別多啊！你覺唔覺得啊？係啊，我覺得米雪姐今次咧，佢哋係即係叫做落足心機，就揾咗一個叫做 Leslie Lee 嘅一位形象設計師，佢自己就話自己喺深圳嘅，咁就幫米雪姐去設計呢一個演唱會嘅嗰啲造型咯。係啊，其中呢一個好難忘啊！米雪姐真係又唱又跳啊！跳呢個 Apache 嘅時候，着咗呢件 See Through 咧，哇！真係犀利啊！真係寶刀未老，唔係講笑啊！不過我要讚以米雪姐嘅年紀咧，佢可以着到呢個咁嘅叫做 tight 嘅 See Through 啦。都唔係容易嘅，你話係咪啊？真係唔容易啊，係好犀利啊！當然啦，我覺得佢最舒服就係靚一靚 set 定個靚頭咁樣着呢啲靚靚衫着咧，佢自己係最舒服。我覺得頭先講 Apache 對佢嚟講咧，已經係極限嚟噶啦。冇錯，呢句真。好啦，我哋咧當然咧，除咗米雪姐嘅即係靚衫之外咧，當然要睇睇咧就係佢啲 fan 嚟嘅時候點樣出現咧。嗱，先講。葉振棠哥哥啦，好犀利啊！連續2晚都有出現喺佢嘅演唱會入邊，仲要換咗衫喎，一套粉紅色，一套粉藍色。反而你見到米雪姐咧，2晚嗰個髮型都唔同嘅。因為咧，我知米雪今次咧就用咗好多唔同嘅假髮，佢襯嗰啲衫，其實咧都係落足心機嘅。不過啲衫咧的而且確咧，我諗佢今次用完佢就掉㗎啦，因為咧係即棄嗰種咁嘅物料嚟嘅。即係而家就睇到套裝啦，雖然啲毛就係真嘅，但係啲衫真係嗰啲質量真係都幾差。不過咧，米雪姐始終唔係歌星，我諗佢唱完呢2場咧，可能有機會或者唔會再搞噶啦，所以都即棄嘅衣料嚟噶啦。喂，環保少少啊，可能有啲細細地嘅 show 着翻都一次半次都得啩？唔得啊，呢啲真係會爛嘅呢部。跟住我哋見到有華哥啊，話黃日華呢排咧真係好俾面啊！修哥咧佢就幫佢做遞水噶嘛，遞茶遞水嗰個嘛。今次咧話出現喺米雪嘅演唱會要唱埋添，同安埋當年咧都係做射雕嘅呢一個楊盼盼同佢一齊出現喎。喂，其實2個都過60噶啦，你見到佢哋都算喺呢一班裏邊咧叫做後生嗰批噶啦，真係。係啊，我覺得黃日華同埋楊盼盼都算係好俾面，即係支持米雪啦。咁我覺得佢哋2個始終都唔係一個台上表演嘅人。咁佢哋2個着到叫整整齊齊，冇失禮。咁我覺得佢2個已經係算交足功課㗎啦。我覺得啱，即係以佢哋而家咁嘅年紀心態，我覺得佢哋嘅打扮完全 match 到嘅喎，OK。冇錯，所以我咪話咯，再加上因為佢哋唔係一啲即係就係走光，仲走緊呢個舞台啊，日日唔同地方表演，我覺得佢2個算係好好㗎啦。跟住我哋見到佢有當年嘅好拍檔郭靖哥哥、白彪哥哥出現啦，哇，好威風凛凛啊！呢件衫
又金又黑咁樣，有種大俠嘅風範啊，俾我感覺係。大俠就大俠啦，不過可能啱啱先起身，連嗰件睡袍佢都唔記得乜除咗落嚟就上台啦。呢件衫啊真係似瞓覺啊，多過上台。呢個佢係唔係神雕？佢係郭靖哥哥係嘛？射雕，佢係郭靖啊嘛，呢個郭靖加黃蓉啊。係啊，嗱，當年咧，其實仲有咧，佢係由街市開始嘅，米雪姐姐咧由街市去亞視再無線咁樣樣啦。街市當年咧就有囉囉攣啦、羅樂林啦，你記唔記得中間呢一位嘅女孩子啊？魏秋華姐姐當年亦都係咧話好紅嘅女主角，仲有文雪兒姐姐啦，咁而家已經做咗婆婆啦，亦都盛裝出席嘅。咁你見到佢哋咧，即係都打扮咧都好後生，好有活力啊，係咪咧？佢亦梗係想啦，我都想活力嘅。不過咧，阿秋華姐姐過咗60歲咧，着泰山裝最好都叫做盡量避忌咯。你見到個手臂嗰度咧，已經係好似真係，佢唔係麒麟臂，即係好似係已經冇晒 muscle。咁其實離遠睇咧係有少少恐怖咯。大家記住，泰山裝唔好隨便着啦。係咪即係你意思肌肉泡泡地嗰種感覺啊？直情係冇肌肉咯，直情係冇晒肌肉噶啦。咁所以同大家講，冇就唔好着啦。嗱，呢個着得幾行，呢個叫家英哥，由嗰個頸巾開始紅到落條褲都係好型啊！我覺得佢好犀利啊，即係每一次都有驚喜。我絕對覺得家英哥係受咗阿姐嘅影響，即係知道喺舞台上邊要有一個舞台嘅叫做表現啊。咁呢套衫我絕對知家英哥唔係愛嚟再嚟行山咯。咁其實除咗俾面啊米雪姐之外，阿家英哥亦都尊重過舞台，所以我覺得阿家英哥呢一套衫我係中意嘅。喂，台上嘅衫點可以少得佢啊？家燕啫，哇，佢啲衫都唔可以落啡粉買雪條嘅 ，OK？一定係台上嘅裝扮。你睇下佢盛裝出席啊！你講咧，佢嗰個頭髮佢嗰個隻帽似個雞冠啊！咁即係點啊？我即係話我話有陣時阿家燕姐好似過咗火啊！嗱，佢套衫我都冇説話講，因為佢嘅身形大家知係點啦。即係其實阿家燕姐可以戴翻一個假髮，好似阿米記咁，其實都好靚噶，唔需要將嗰個頭變成一個雞公頭咯，好似有啲過咗火。OK，跟住我哋見到有石修哥啊，哇！真係大家都覺得佢依然係好型仔噶，同埋我想讚咧，米雪姐姐呢件衫好靚。靚就靚，不過咧我就覺得唔知點解前邊嗰啲花紋咧係有少少台布 feel 啫，即係嗰啲花咧其實如果做翻靚少少咧，嗰個 cutting 啊樣嘢係 OK 嘅，咁可能阿 Leslie 未有時間畫得靚啲啦，不過咧阿石修哥啦，我好中意佢呢套 tux， 俾我感覺絕對唔似呢個酒樓經理，呢個絕對係佢做老爺。或者屋企有加喜事嗰陣時佢着過嘅，阿石修哥着得好靚。雖然有個肚腩仔，但係都冚到 OK，我覺得。哦，冇問題，男人呢啲嘢 OK 嘅，絕對係幸福嘅表現嚟嘅呢啲。冇錯，呢啲叫幸福肥，呢啲叫做啊。冇錯啦。跟住我哋見到有芝芝姐趙雅芝啊，咁佢係第一晚出現嘅，都盛裝出喎。係啊，我一睇到呢件衫，嗱，今次趙雅芝就真係叫着啱咗衫。你見到由頸一路包到落全身，嗱咁樣着法，唔好話咪暴露自己啲咩弱點乜嘢，但係離遠睇你覺得好舒服，因為你知道啦，芝姐都70多歲噶啦，其實佢咁樣着法係好適合佢個年紀，同埋咧着呢個顏色喺舞台上，你絕對會見到佢，又唔怕黐地，所以今次趙雅芝揀啱咗衫。係啊，唔好着短褲啦，記住。係啊，冇錯。我哋見到有劉雅麗啊，話呢件衫咧都幾可以幫到佢冚咗佢唔想見嘅嘢，係咪咧？係啊，佢台上面佢都講啦，佢話佢出名曳貪食，唔同阿米雪姐咁聽話，所以佢話你見到我身形就知道我貪食啦。嗱，起碼我都覺得佢冚住一啲佢應該冚嘅地方，所以我覺得阿劉雅麗係着得非常之好今次。米雪姐姐呢條裙，我覺得後生咗20年啊。不過咧呢條衫俾我感覺咧，着完之後咧就遲啲7月14就攞去燒嗰啲衫嚟嘅，因為實在太紫啊！衰啊你！喂，你個朋友啊張雨晨啊都有出席啊，連續2晚啊，第一晚着咗呢件黑色衫黑色褲，咁啊第二晚咧就牛仔褲再加件黑色 top，比較平凡嘅2晚都，你點睇咧？
我唔係覺得佢平凡，我覺得佢正常啊！嗱，咁樣感覺咧，即係你一心一意去聽阿雨神啲叫做歌藝啊，聽佢唱歌，唔係喺個台上面睇佢開花咯。所以我話呢個我中意啊！但係我掛住佢啲羽毛喎。哎呀，唔好玩啊，夠啦，唔好再提啦嗰啲。跟住我哋見到有久違了嘅劉偉文啊，Michael 哥哥，你記唔記得佢啊？當年好似係亞視嘅男演員之一啦，咁仲有羅琳姐姐啦，亦都係當年咧同米雪姐合作過嘅一對好朋友啦。佢哋兩個都好俾面，兩晚都出席，仲要換埋衫添，點睇啊？阿羅琳姐不嬲都係一個非常之點樣啊？即係出慣大場面，因為帶咁多貨啦，所以我覺得今次係羅琳兩套衫都係好正常。反而咧隔離嗰位劉偉文哥咧，雖然年屆70，都唔使着到咁有啲叫做鴨 feel 嘅感覺咯。所以咧老鴨咧，其實喺呢個一刻咧，我哋就唔係好想多睇啦。喂，點解啫？你覺得佢唔係可能？隔離黑色嗰件就比較怪啲，男人着 lace 係咪啊？但紅色西裝褸唔得啊？係咪呢個年紀？你覺唔覺得嗰件衫係好似着細咗個 size 啊？緊扯晒啊！人要試咧，佢扯晒件衫。係啊！你見唔見到啊？太窄咯。冇錯啦，因為佢而家嘅年紀，即係除非你係好後生有 muscle，你咁樣扯先好睇。你一見到成件衫係着細咗，起碼都2個 size 啊！哎呀，各位男士留意啦，冇錯。好啦，跟住我哋有安安姐，通常佢都好穩陣嘅，呢套黑色 suit 冇問題啊，應該。哦，咁啊，絕對我都話啦，你件紅色成套 suit，起碼我哋都話齋唔會黐地，亦都同阿米記兩個件衫完全冇撞衫，呢啲咪事前有準備咯。不過咁，我哋成日話紅色咧，真係喺台上邊好 sharp 嘅，但係又驚晚紅。咁點咧？點揀咧，咪哥？所以啊，安安姐都醒目啦，中間咪整翻一件金金地色嘅衫 block 一 block，起碼都唔會覺得似個利是風咯。明白。跟住我哋見到有黑妹姐啊，哇，好開心啊！一件綠色嘅suit啦，着得佢好醒神啊。我覺得佢係咪以前喺廟街着過嘅呢件衫？係咪嗰啲喺街裏邊表演嗰啲咧？呢啲衫唔好再着啦，黑妹姐掉咗佢啦，環保啊，咪哥，真係啊，out晒啦！我哋見到有阿姐做壓軸嘉賓嘅，哇，好開心，全場起哄啊！呢一刻，通常咧阿姐着啲衫都冇得輸噶啦，係咪啊？幾有大將之風。真嘅，我都話啦，頭先 Sylvia 一俾我睇呢啲衫啦，阿姐呢啲唔係意外嚟㗎，阿姐係完全有計劃過呢套衫。其實一般佢哋嘅年紀就唔好着白色嘅，因為好容易顯露咗啲佢哋唔想顯露嘅嘢。但係阿姐身上嗰啲花係畫得好靚咯，設計得好好，係冚住一啲阿姐即係應該冚嘅地方。所以我都覺得阿姐以阿姐嘅年紀咧，佢真係叫做肯投資喺佢上台嘅叫做image 啊衫方面啦，我阿姐真係呢啲真係叫做聽清楚敬業熬業咯。冇錯 ，anytime 見到阿姐，無論咩場合，佢都係唔會輸嘅。啲衫靚到真嘅。所以整體今次咧，米雪姐姐演唱會啦，雖然我哋聽嘅歌咧唔係真係米雪姐姐嘅歌藝，但係反而咧就係一個充滿溫情、充滿友情嘅一個好溫馨嘅演唱會。仲要見到好多咧我哋久違咗嘅一啲熟悉嘅面孔啦。咁我覺得而家嗰啲演唱會咧都有少少呢一種 trend 啊，覺唔覺得啊，咪哥？絕對係啊，因為老實講啊，而家你聽一啲咁嘅即係叫做相當年紀嘅一啲我哋嘅叫做即係明星藝人，你都想睇下，咦而家佢咩樣啊？而家係點樣啊？咁其實大家真係懷念翻一啲叫做舊日嘅香港情懷咯，啱啱先？好啊，所以咧其實我都喺度籌備緊嘅，咪哥唔係好唱歌，但係佢都籌備緊演唱會。咁只要咧，我哋有啲 fans 啊，讀嚟咧，每人陪佢唱一首歌，其實我哋都可以搞一個演唱會。OK，mini concert，大家點睇？中意嘅話，阿 Sylvia，我哋仲未夠70，所以咧仲未可以有資格去搞呢啲演唱會。好，咁你又啱喎，咁我哋繼續唯有咧就練下歌先啦，好冇？好啊！大家如果中意我哋今集嘅話咧，記住俾個 like 啦，同埋 comment 啦，睇下你最中意係邊一 part，或者你又去睇咗米雪姐姐嘅演唱會，我哋有啲嘢冇講嘅，記住話俾我哋聽。
係啊，最緊要就喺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 IG 裏邊多啲留言，多啲俾多啲你哋嘅意見，咁我哋咧節目會越做越好嘅。好多謝大家收睇，下次我哋再見，拜拜。拜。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節目。如果你中意今集嘅節目嘅話，可以喺影片嘅下方撳一撳嗰個 Special Thanks 嘅掣，咁可以支持我哋啊。又或者可以透過以下方式繼續支持我哋，包括有 PayMe 啦，有 PayPal 同埋有轉數快。我哋會繼續努力做更多好嘅節目，答謝大家。下次見。大家亦可以重溫我哋 S&M On Live 多個精彩嘅節目，同埋介紹多啲朋友睇下我哋嘅節目，仲有我哋嘅 channel。多謝你哋啊！